繼續嚟到禮拜一嘅動力四射啊！嗱，咁今集呢就繼續有徐家樂啦，同埋你嚟，當然仲有香港嘅賽車手，都著名嘅賽車手啊！佢話自己新進啫，Dicky 劉迪恒啊！喂，上一次呢就你講到呢，就喺中國武義舉行嘅汽車拉力賽呢，當時你做車手，阿 Lily 做領航員，咁有14個賽段嘅，喂，個成績唔錯喎。點樣由最初又去到曾經領先，跟住又翻車意外咁呢？咁其實我哋喺我哋嘅組別裏邊啦，本身由排位賽咧成績就係 P5 啦，跟住去到第一個即係 City 嘅夜賽咧，我哋就升到去P3 嘅，跟住咧就去到山路咧就係 SS2 好出名嘅一個徐浪灣嘅賽段咧，我哋喺呢個賽段之後咧，其實係曾經升咗去組別嘅第一啦。哇！犀利！係啦，咁保持呢個第一嘅位置咧，直到去SS6 我哋反車嘅一個賽段啦，因為我哋係反咗車之後唔可以完成嗰個賽段，咁我哋個排名就跌到去最後啦。其實呢，我哋自己喺呢個 SS6 之前呢，我哋之後傾翻呢，原來我哋兩個心裏邊都有一刻諗會唔會咁順利呢？即係我哋第一次合作啦，第一次參加 Rally 啦，我哋去到一 P1 嘅位置，都係諗緊係咪真係咁順利可以行到完成晒所有賽段攞到冠軍呢？因為其實 Rally 裏邊有好多變化啦，大家都成日睇 Rally 嘅片段都見到好多車會出意外反車啊，或者係撞咗啊咁。結果咧，我哋就喺 SS6 呢一度咧，就出咗一啲小意外，反咗架車嘅咁。都唔係小意外喎，架車就反咗。但係我哋真係好彩，兩個人都冇事啦。架車其實都係好彩咧，反咗咁樣反望到好似好嚴重，但其實只係爆咗胎。因為我哋冇撞落棵樹度，我哋跣咗入去一個，即係好似卸咗力咁樣，一個竹叢竹林。竹林嗰度係啊，咁成架車打側咗，晾咗喺度，咁我哋兩個就喺架車入邊吊住咗喺度啦。係啦，咁嗰一刻有1分鐘嘅，真係想流眼淚嘅，因為好唔開心，咁好可惜嘅成件事。咁啊，1分鐘之後咧，發覺咦都冇乜嘢啫，咁我就問阿 Lily，我可唔可以玩電話？係好搞笑啊！佢第一句嘅嘢係問我有冇事先嘅，問完我有冇事之後，佢就話我想玩電話，因為佢部電話係我領航員幫佢 keep 住咗啦。咁 OK， 我幫佢攞部電話俾佢玩，跟住我哋仲喺車度自拍咗，因為我諗冇乜機會咁樣反車，同埋係個人又冇事啊。同埋真係都算好彩嘅，因為喺呢啲叫做拉力賽咧，特殊地段有啲咧就喺山邊嘅。你出現意外咧，就會碌咗落個山度嘅。咁雖然咧都有一個防滾架或者係一啲安全裝置啦，但係都危險性大噶嘛，都算係好彩嘅。其實反車嗰個位咧係有啲危險嘅，點解咧？嗰隻彎咧咁啱我哋架車又跌唔晒落去嗰個竹林嗰度，後邊仲有車繼續起緊步嘅，所以如果佢哋好似我哋咁樣跣咗落去我哋嗰位度，係佢哋撞埋嚟我哋嗰個位置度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大會之後咧就發覺唔對路啦，所以就即刻將成個賽段暫停，之後取消埋添啦。係。嗱，上一集講到你哋嘅溝通問題啦，就通常會報係左彎6度咁樣報噶嘛。咁嗰個彎係你嘅駕駛技術問題啦，定係大家領航員同你之間出現嗰個叫做溝通嘅問題咧？全部都係全中。當時係點樣咧？請你講下。左嗰個係一個右四嘅彎嚟嘅，同埋都幾高速，因為係有少少落緊車嘅，係咁係一個右四嘅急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嗰時跟住路書講咧係講咗左四彎，咁所以其實反咗車嗰一刻咧，我係覺得我好大責任嘅，因為我講錯咗隻彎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總之4嘅彎咧，其實個速度都唔應該高嘅。但係嗰一刻我哋因為速度高咗啲，所以架車咧就轉向不足，即係推咗埋去個樹林嗰度，導致到我哋反車嘅。咁但係其實成件事咧就最尾我哋檢視翻咧，我哋睇翻片咧，就係我哋寫路書嘅時候係出現咗問題啦，亦都冇用多少時間去對呢一條賽段，因為其實我哋喺坎路之後啦，咁跟住就接住比賽啦，咁有好多賽段我哋都要去再夜晚嘅時候睇翻啲影片去再對翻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其實已經係準備到2-3點，真係太攰啦，咁所以我哋咁啱真係呢一條路咧，我哋冇對到嘅，就出咗事啦，咁所以我哋嗰一刻就知道路書呢個功夫要做得好。我哋有對嗰條賽段咧，我哋反而係攞組別最快嘅時候，係好快嘅，所以呢個就知道咩事啦。同埋好得意嘅位咧，雖然我報錯咗啦，即係我跟住路書講咗嗰個係個左四彎，但係其實我哋睇翻片咧，阿 Dicky 咧，其實佢冇聽我講嘢嘅開始，因為咧雖然我講左四，其實佢係轉緊右彎嘅喎，好得意。其實佢冇轉向左邊嘅，咁只係佢嘅車速高啦。咁可能因為佢都有啲心紅啦當時，咁所以係車速太高就出咗去。咁所以即係我諗我哋兩個都有責任啦。個責任就係我講錯咗個路書啦，第一，第二就係即係可能車手發現。
員，其實個領航員已經講啲嘢唔對路咧，其實佢應該收慢少少，保持咗啦已經係嘛。其實呢個路書嘅意思係對嗰個賽道嗰個描述嚇，冇錯，即係情況好似打 golf 嗰個 yardage book 啊，即係嗰個數碼表一樣啊，即係邊個窿喺邊度，邊度有長草等等。講到呢車手阿 Dicky 劉迪恒呢，除咗拉力賽之外呢，其實喺房車賽嘅比賽呢，你都相當有名。最近有冇參加過呢個房車比賽呢？今年參加咗4個回合嘅房車賽嘅，咁就係呢個房車中國香港房車賽啦，就係2026嘅統規賽嚟嘅，冇錯啦。咁喺3月啦，同埋啱啱上個 weekend 呢，我哋都有進行比賽嘅。咁啊，呢個房車賽要點樣鬥法呢？總共參賽係有16架車，16位車手，每一架車呢個規格都一樣嘅，即係品牌啦、款式啦、引擎容量啊、設定啊，全部都一樣。所以呢個就叫做統規組啦。而統規組要考嘅呢，就係車手嘅技術。我自己揸呢，就由斯力架1500cc，跟住後嚟啊揸呢就2000cc，話2000真係勁好多㗎。係冇錯。但係自動波喎，即係唔係手波喎。咁你揸嗰個就係幾多 cc， 同埋就係正常嘅吸氣啦，同埋係咪手波幾多波段咁？呢架就係內地車廠嘅一架房車，4門房車嚟嘅，1500cc 嘅引擎啦，自然吸氣，手波車有5前速嘅。咁呢架賽車呢，就所有車入邊嘅裝飾呢，就拆通晒佢嘅，就裝咗個防滾架。除此之外，就譬如一啲賽車用嘅輪胎啦，賽車用嘅避震就會有裝到嘅。呢年有冇玩呢場房車？我有啊，其實我係又有啊你。我3月份就係第1、2回合啦，我有參加嘅。咁我係嗰個比賽嘅時候就同 Dicky 識嘅，咁所以佢之後先至邀請我玩 Rally 嘅。係啦，你同啲男賽車手玩會唔會包尾呢？咁又冇嘅，但係我上一次咧玩嘅時候咧，我冇包尾嘅，咁但係中後啦個排名，咁但係今次咧，雖然我哋就話啲車係統規啦，咁但係其實都有少少就係我哋會抽車 number 啦，就決定你係揸邊架車啦。咁車都有分，即係可能健唔健康、精唔精神啦。啱。咁我今次咧其實就唔係話太 lucky 嘅，咁我抽嗰架車咧其實就唔精神嘅，真係，因為唔精神到咩地步咧？因為我哋參加一個比賽咧，就第一節咧係會有一個公開練習啦，25分鐘。就俾你去練習嘅，同埋去可能熟悉下架車啦。咁我喺練習嘅時候揸架車出去呢，其實第一圈我已經感覺到架車係唔對路啊，因為喺2波踩到盡呢，佢係50幾60幾時速，同埋佢開始上唔到，上到3波呢，佢係 keep 住啵好怪嘅啲聲，係勉強行完嗰一圈，我就翻嚟 pit 嗰度。咁佢哋知道架車有問題啦，咁就換咗另一架車俾我。咁但係換咗另一架車呢，都唔係咁精神，因為我哋睇翻個練習，最後尾會出一個時間俾你啦，就係每個車手有個 best lap 啦，即係你最快嘅圈速。我睇完之後就知道，嗰個最快圈速係好慢嘅。咁呢個時間仲要係上一次我哋3月份比賽呢，其實係落大雨啦。咁但係我落大雨揸嘅時間都快過我今次係乾地揸嘅時間。即係你就唔好彩抽到架唔精神嘅車，係真係即係唔係咁型嘅，同呢年冇關係嘅。係啦，咁你劉迪恒，你嗰場車抽到嘅嗰架車又精唔精神咧？有咁啱有精神喎。好啦，嗱，講到你又玩拉力賽啦，就講咗好多資料啦嚇，咁又玩房車賽啦。兩者最大唔同嘅地方，我都有個感受嘅。不過你講最大唔同嘅地方喺邊度呢？我諗以我嘅認識，其實係場地即係賽道嘅比賽呢，就係一隻彎過好多次，每一隻彎都過好多次，因為有好多圈啊嘛。咁喺拉力賽呢，就係有好多隻彎，但係每隻彎只係過一次嘅啫，一個比賽裏邊。咁所以你每個賽段只有一次機會去完成，係用最短嘅時間去完成。係。頭先講到劉迪恒呢，就啲評語話你喺過車嘅時候呢，係特別平穩啊，即係好少出意外嘅。係咩？咁你又點樣去形容呢件事呢？即係能夠成功超車，但係好安全嘅。有咩特別嘅技巧呢？我諗最主要係要認識駕駛嗰部車，嗰個叫做咩呢？佢個位置同埋個車嘅大細、個車感咯。因為你要我會比較敏感少少嘅就係要留意四邊啲車喺邊個位置，因為冇人會想撞車，又冇人會想有車傳喺比賽入邊，咁所以要避免呢啲嘢就要好清楚身邊前後左右啲車係咩位置，大約行緊咩速度，係啦，同埋可能都留意多啲唔同嘅車手佢哋個駕駛習慣係點樣，係，因為如果有啲車手可能早收車嘅或者遲收車嘅，你唔想跟咗佢嘅，又收唔切嘅，咁咪會發生意外咯。係我一個就好特別嘅經驗啦，譬如我阿哥揸車好叻嘅。係。
佢咧真係向後褪啦，嗰個泵把嚟嗰個牆邊咧，真係1厘米啫。係我就唔係嘅，我停完之後發覺聽聲停係咪？唔係我離好遠啊，所以我問阿劉迪恒，你上到一架車裏邊，嗱用開架車好熟啦，譬如今次係抽嘅，你點樣好快知道呢個車嘅距離？咦，大概係咁多，係幾厘米就到㗎啦？咁即係嗰個距離咁啊？要試咯，譬如要同其他車個距離挨貼少少，大約有個感覺嘅啫。其實好老實講，做車手係啊，無論係睇嘢嘅距離啦，甚至係摸架車、了解架車嘅性能啊，佢嘅設定嘅，全部都要靠個感覺，但係要知道點樣去揾出嚟咯。咁呢個就係要靠啲前輩去教啊，自己要試多啲咯。同埋鬥好多車先啊。係啊，阿 Lily 有冇呢啲車感落到去？其實我覺得你揸得多啦，即係日常你都要揸得多車啦。咁其實個車感都係培養出嚟嘅，即係佢要熟架車啊。冇錯，食飯都揸車去啊，冇錯，好近嘅咋。係嘅，晴天喺隔離都揸車。係為咗賽車而需要咁樣做。徐家樂、李利，動力四射。嗱，咁啊，今次阿 Lily 都有參加呢場嘅房車賽啦，有咩最難忘嘅事咧？我諗最難忘係喺第3回合啦，因為第3回合嘅時候，其實我係未能夠完賽嘅，因為正賽開始嘅時候，我哋會有一個暖胎嘅圈啦。咁呢個圈嘅時候咧，我係俾另一位車手咧撞嘅，係攔腰撞，咁撞到係都幾大衝擊力，因為其實我係 feel 到條頸有少少挫咗一下。咁好彩我哋嘅即係裝備夠安全啦，係只係拉傷咗肌肉啦。咁撞完之後咧，我架車其實撞到掉咗頭，跟住我望到另一位車手咧，佢個車頭爛得好嚴重啦，係好嚴重嘅。近我車門嘅玻璃其實係碎晒，但好彩呢，佢係黏住咗，冇拍到落嚟咯。我第一次係經歷咁勁嘅撞擊力啦。咁我諗如果呢架唔係比賽嘅賽車，其實爆咗氣袋嘅。喂，頭先你講係暖身嘅喎，都唔係正式比賽。喂，點解佢會出現呢個情況呢 Dicky？ 可能同前車跟得有少少貼咯。哦，係啊，其實唔需要嘅，因為場比賽呢，其實靜止起步嘅，所以呢，嗰個熱胎個圈呢，其實冇需要跟前車跟得太貼。前車一甩嘅時候呢，咁佢跟貼咗，咁咪唔小心撞到佢咯。即係我哋之後都有檢討翻嘅，即係佢都講話其實佢架車係 feel 到有少少問題，即係個胎好跣啦，同埋即係個 brake 未熱得夠啦。咁當然即係可能我哋兩個都比較貼嘅，咁所以呢個都係經驗咯。即係下一次我就會知道可能係即係唔同車手有佢唔同嘅習慣啦。咁可能暖胎有時佢用嘅幅度比較大啦，我亦都可能應該要提醒自己要小心啲，唔好太貼咯。係一見到後邊架車嚟得咁貼啦，嗱嗱聲擰開啲啦嚇。嗱，我覺得今次賽車其實最特別係，即係通常呢一種統規賽可能係俾一啲比較新進嘅車手去參加啦。但係今場賽事咧好精彩，係因為即係其中一位車手就係阿 Frederick Lee 啦。咁啊，李富坤係一個好出色嘅車手啊，好年輕嘅車手。咁佢亦都有參加呢一場統規賽，咁令到個賽事咧係非常之精彩。咁啊，Dicky 可以講多少少啊 ？Frederick 係一位年輕嘅快嘅車手啦。咁佢係鬥緊 CTCC 啊，即係中國房車錦標賽嘅。我哋今次即係咁啱阿 Frederick 參加咗，而喺第四回合，即係第二場賽事裏邊呢，咁我同佢係爭奪緊第2位嘅。咁我哋好多個圈都係佢爬我頭，我爬佢頭，但係中間係冇任何碰撞啊，冇挨蹦蹦，到最尾大家係順順利利完到賽咯。咁呢個係吸取到好多嘅經驗。10個圈嘅賽事可以講緊2架車係 keep 住係喺有平排啊，佢有過我爬我頭，我又爬翻佢頭啊咁樣咯。因為大家都到最尾我哋好似衝線都係差過唔夠1秒嘅，即係有個默契，安全為主，大家。冇錯。咁啊，最後有冇一啲金句對於想玩賽車嘅朋友？譬如我哋打波，喂，全力以赴，但係適時咧就要收力啊，即係要安全。有冇啲特別嘅經驗同我哋講玩賽車？我覺得喺玩賽車啦，或者學點樣賽車嘅時候，要保持一個humble 啲嘅心態，謙虛啲嘅心態咯。因為我哋係香港好少嘅地方，一個快嘅車手都唔代表係亞洲最快，更加唔會係世界最快嗰個。咁所以要保持一個學習嘅心態，你先可以進步得到，先越嚟越快。我記得咧，你有同我講過一樣嘢，分享過一樣就係即係你揸賽車想揸得快咧，反而你個人係要有好有耐性，好有耐心，唔係急咯，越係急就越係唔快。即係賽車咧最緊要安全。同埋咧就多啲去吸收啲知識啊，冇錯。咁啊 Lily 你都好有膽識喎，好犀利啊！多謝。咁今日咧就好多謝香港賽車手啊 Dicky 劉迪恒同我哋分享咗好多房車賽同埋越野賽拉力賽嘅知識。多謝家樂哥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